係城中潮人，我又係 I 人。咩 I 人？即係凡係 I 嘅嘢我都啱，特別係 iPhone。我而家又升級咗啦，我由3跳到去4。哇！同你講4真係犀利，有咩唔同咧？首先真係好開心同大家分享啊！嗱，4咧同3唔同嘅之處咧，之前咧你3你開 app 咧，你咪一個個開嘅，係咪先？麻煩咯，開咗之後要等一等咁。但係4唔同喎，新喎，快咗喎。原因就係佢可以 multi-tasking。咩叫 multi-tasking 咧？而家話俾你知，即係話同時如果你開咗一個 app， 佢行緊㗎嘛，係咪？你可以將佢收埋，跟住開第二個。咁第一個繼續行緊喎，咁你想翻去第一個點做咧？你就開呢個掣啦。滴滴，誒，等一等，咁樣太慢咗。見到下邊嘛？下邊咧就有好多嘅 app 咧行緊嘅，所以你數一數咧，你可以揾翻之前你開過嘅 app， 咁我又行緊嘅，你一 click 入去，佢又馬上去翻之前你嗰個 app 啦。咁就好似一個電腦咁啦，你要開好多個 program， 佢有好多個 window 噶嘛。咁呢個就係咁嘅 function， 叫做 multi-task。另外再同你睇下 iPhone 4有乜嘢好正嘅地方咧？嗱，呢個咧係我非常之喜歡嘅。我哋中意咩？我咧，遲拉，就係踢足球嘅朋友一定要留意，就係 Maxis BPL Barclays Premier League 入邊有晒所有英超聯賽嘅消息，所以最 update 嘅新聞咧就可以喺呢度揾到啦，就係 Maxis BPL。另外就係呢個都好正嘅，叫做 Finder。咩叫 Finder 咧？即係話你知啦 ，iPhone 有 GPS 功能噶嘛，係咪？我哋可以揾到我喺邊度，只要我 set 咗我自己嘅 location， 我allow 咗之後咧，就好個比如我而家喺蒲總，跟住睇到呢度咧，呢個program 入邊有咧。App 入邊有食物啊、ATM 啊、bank 啊、hospital 啊、clinic 啊、警察局啊，同埋最鄰近嘅 Maxis 分銷商等等嘅。只要你一 click 入去咧，跟住佢就會根據你嘅位置幫你揾下附近有乜嘢食，附近有邊一個銀行或者 ATM， 甚至乎 Maxis 分銷商你可以俾錢，係嘛？今日好方便啦，咁你唔使左揾右揾，左度右度，咁點知附近有咩嘅啫？所以一個電話完全幫你搞掂所有嘢，就有我至愛嘅 iPhone 4。